好啦，咁經過咗一段時間之後咧，佢已經成功去幫我更新翻我想去加嘅嘢同埋一啲元素啦。咁你會見到咧，新嘅版本呢個 app 咧，佢已經根據我嘅指示同要求啦，去令到佢呢個版面嗰個顏色更加鮮豔啊，同埋一啲即係重要嘅字眼，可能係會 highlight 咗，用唔同顏色去展示嘅。咁同埋叫佢喺答啱或者答錯問題之後咧，就會加一個 effect 啦。咁啊，而家先睇下佢生成咗嘅題目，然後我再試下答啱或者答錯，睇下佢嗰啲效果會唔會喺度啦。好啦，咁你會見到多咗啲閃出嚟嘅特效啦。咁我答錯下先試下。係啊。好啦，咁你會見到答錯咗咧，就會有個震動嘅效果啦。咁大致上咧，如果你想加減啊，其實都喺同一個對話框度，即係講翻你想加或者減嘅嘢。又或者當你喺整呢個 App Creator 嘅時候咧，如果佢第一步生成咗啲嘢出嚟之後，如果係有一啲bug 啊或者唔完善嘅地方咧，咁其實你只需要用翻都係自然嘅語言同佢講，指出翻邊度係有錯誤嘅地方咧，咁其實佢都會可以去幫你修改翻嘅。咁我哋去修改完之後咧，其實我哋撳翻同樣發布呢個掣咧，咁佢就會去 overwrite 咗本來嗰個版本噶啦。咁我再撳完個發布之後咧，咁其實佢新嘅版本就已經去即刻去發布翻噶啦。咁頭先就同各位示範咗點樣用 App Creator 去整一個俾學生自學嘅一個應用程式啦。咁嗰啲應用程式就包含一啲基本嘅知識同埋一啲生成題目練習嘅一個功能嘅。咁而家咧就亦都想去同大家介紹，其實除咗呢一類嘅 App 之外咧，我哋亦都可以去整一啲例如科學上面嘅模擬器，去喺課堂上面可能可以展示到俾學生去睇嘅。咁可能有啲情況下，我哋未必可以做到，即係好快地喺課堂上面做到一個實驗嘅，咁我哋就可以透過去建立呢一類嘅模擬器，咁就展示翻俾學生睇嗰個實驗嘅結果嘅。咁咧頭先就教大家喺 App Creator 度輸入一啲關於自己嘅 App 嘅一啲資料，咁就等佢生成一個你想一個嘅 app 啦。咁如果我哋喺寫提示詞嘅時候咧，發現有啲困難咧，其實我哋亦都可以用 AI 去幫助我哋去暫寫一啲寫一啲 app 嘅提示詞嘅。咁喺呢一度咧，我就想同大家介紹就係用POE 上面嘅一啲 AI 嘅 model 啦。咁例如 ChatGPT 5嘅，咁我哋就可以同佢簡單咁講一講我哋嗰個 app 係想點寫嘅。咁我哋都要講一啲主要嘅功能啦。咁例如我想去寫一個關於種子發芽嘅模擬器嘅，咁我基本都可能同佢講一講，其實我係需要有一啲可以調校嘅一啲 water level 啊、溫度啊、光線啊同埋氧氣嗰個濃度嘅。咁我就俾咗一啲主要嘅功能之後咧，咁我就可以叫佢寫一個提示詞。而呢個提示詞咧就係幫助我哋去用 App Creator 再寫呢一個模擬器嘅。咁我輸入完我想叫佢寫呢個提示詞啦，幫我，咁你就會見到其實佢就好詳盡地寫出一個陣間會攞嚟去寫呢個 App 嘅一個提示詞嘅。咁我哋只要等佢生成完呢一段嘢之後咧，我哋將佢複製，然後再打開 App Creator 貼上翻我哋呢一段提示詞咧，咁呢一個種子發芽嘅生成器咧，其實就會應該好快咁就寫到出嚟㗎啦。好啦，咁等咗大約1分鐘之後咧，咁佢幫我寫呢個提示詞咧，佢就幫我已經寫完啦。咁你會見到係非常之詳盡嘅。咁我哋就只需要將呢一整段嘅提示詞複製啦，然後我哋再開翻 App Creator。咁我哋將成段提示詞貼上咧，咁佢就會根據啱啱佢所寫嘅提示詞咧，幫我哋生成一個種子嘅發芽嘅一個模擬器啦。
咁啊，呢個模擬器就生成完啦，咁我亦都將佢發布咗出嚟嘅。咁你會見到佢就跟咗我嘅要求啦，有唔同嘅 control 可以去調節嘅。咁啊，你會根據佢唔同嘅variables 啦，就會影響到嗰個種子嘅發芽情況。咁我哋可以睇下，如果我校到40度好熱嘅，咁啊水啊好少啊，咁啊好乾嘅情況下啦，咁我就開始呢個實驗。咁你會見到咧，其實呢個種子就發唔到芽啦。咁我就可以撳一個重設嘅掣啦。咁我將佢校翻正常嘅溫度啦。咁啊水分就校翻去大約65啦。咁睇下佢有咩出現咯喎。咁佢就開始發芽啦。咁佢每一層佢都會 label 翻嗰一個即係泥土啊，有個 label 咗就係嗰個發芽情況去到邊啦。咁你會見到頂呢度就係一個叫 True Leaves 啦。咁啊喺個泥土嘅唔同層嗰個 layer 咧，就會亦都有唔同嘅名嘅。咁就可以透過呢一啲嘅模擬器咧，就可以加速可能我哋現實生活一啲實驗，可能要用好長時間嘅，但係我哋又想展示到俾學生睇啦。咁我哋就可以去創造呢一啲類似嘅模擬器啦。咁就可以喺堂上面就會展示翻成個實驗嘅過程俾學生睇到啦。咁剛才同大家分享咗點樣用 App Creator 去創造一啲俾學生自學嘅一啲 App 啊，俾佢哋做一啲練習，同埋一啲去生成一個模擬器之外咧，咁其實我哋亦都可以用 App Creator 去創造一啲同教學相關嘅工具嘅。咁我而家就想示範一下點樣去用 App Creator 去寫一個幫我哋去生成 lesson plan 嘅一個 App 啦。咁我就事先要求咗咧，呢個 App 其實就需要老師去填上一啲同課堂相關嘅資料，例如教學嘅內容啦、教學目標啦，同埋課堂嘅時間。咁佢就會完成咗呢啲填上呢啲資料之外咧，佢就會生成一啲建議嘅教學步驟嘅。咁我亦都要求呢一個 App 咧，就係可以喺中文同埋英文之間去切換語言啦。咁啊，老師可以視乎翻學校嗰個教案嘅一個 format，咁啊調整翻你想去生成出嚟嘅 format 係點啦。咁我而家就可以試下去整出嚟嘅 app 係點樣啦。咁而家咧呢個教案咧，佢就幫我即係教案生成器，佢就幫我生成咗出嚟啦。咁佢所要求我必填嘅部分，咁同我頭先所要求嘅一樣啦。我係要填上呢個教學主題啊、教學目標同埋嗰個課堂嘅時間嘅。咁另外咧，啱啱我唔記得咗，但可能嗰個學生嘅年級係幾多啦？咁其實佢都會自己叫我去打返嘅。咁我哋就可以通過呢一個嘅教案生成器去生成一個建議嘅教案啦。咁老師可能就會需要視乎返自己嘅需要去作出喺呢個 App 上面嘅一啲調整啦。咁你見到佢其實都即刻可以生成到一啲同我啱啱所輸入個課堂相關嘅嘢嘅一個教案啦。咁你見到都有啲詳盡嘅，其實都係啦。咁我哋除咗係生成一啲同俾學生去自學嘅一啲 App 啊，一啲模擬器可以喺課堂上面用之外咧，其實我哋亦都可以去生成一啲幫到我哋喺教學上面去使用嘅一啲工具嘅。咁就例如去創造一個教案嘅生成器啦。咁除咗一啲嘅自學練習 App 啊，一啲嘅模擬器啊，同埋一啲教學工具之外咧，其實我哋亦都可以用 App Creator 去創造一啲同教學相關嘅遊戲嘅。咁就以呢一個為例啦。咁呢個係一個數學嘅貪食蛇，咁係俾學生學正負數嘅。咁我哋咧就可以透過一個遊戲嘅方式咧，去俾學生去體驗到當中課堂嘅教學嘅樂趣啊，同時亦都可以俾佢哋去玩嘅。咁就大大咁提升到學生佢哋嘅動機啊。咁如果大家想去學更多關於呢方面嘅知識咧，就可以報讀我哋呢一個課程嘅進階版本啦。
咁同大家分享完點樣用 App Creator 去創造一啲 App 之後呢，咁我就講下我哋 POE 上面呢個 App Creator 嘅優點同缺點啦。咁首先你見到頭先我哋去用 App Creator 去創造呢個 App 嘅時候呢，其實我哋只需要用一啲自然嘅語言就可以編到程啦。咁我哋基本上係唔需要任何編程嘅知識呢，都可以去順利寫到一個 App 出嚟嘅。咁除此之外啦，咁我哋整一啲練習嘅時候，我哋可以用一啲唔同嘅 AI 模型去生成一啲無限咁多嘅題目啦。咁我哋就唔似得可能我哋喺其他嘅平台寫咗 App 之後，就要調用一啲 API key。咁我哋就唔需要去咁樣去做啦，因為我 POE 上面有好多唔同平台嘅 AI 模型去俾我哋去用嘅。咁佢嘅缺點咧，就其實POE 每日嘅免費賬戶咧就只有3000個 credit 啦。咁如果我哋去寫一個比較長少少嘅 app 咧，可能就未必足夠 credit，咁就可能要去俾錢先至可以去寫到更多嘅嘢啦。咁同埋有陣時我哋會遇到一啲 bug，可能未必可以即刻解決到嘅，咁就要花更多嘅時間去處理一啲可能我哋未解決到嘅 bug 啦。